各位好，今日我喺呢度錄影係好特別嘅。點解我會做呢個錄影呢？係因為我喺呢個場地裏邊曾經遇到一個人，佢係幫我做一啲嘢，跟住我講咗我自己嘅名字，我又順帶問下佢：你叫咩名啊？佢話俾我聽，佢叫 Embrace。我覺得好奇怪。但係佢話唔係咁嘅意思㗎，佢話唔係擁抱嘅意思啊，係善良嘅意思啊。咁任佢講啦。跟住佢話我要將我自己嘅中文名改咗，好似佢唔係好滿意佢嘅中文名。其實改名咧都有啲學問嘅，有啲人係特別揾人哋去改，有啲人咧係有意思嘅。譬如佢生咗兩個女，佢希望下邊嗰個係仔，於是佢話叫佢大弟或者弟弟或者點樣樣。每一個人嘅名可能都有個意思嘅。所謂行不改名，坐不改姓。改名嘅人，無論係你嘅親人或者係邊一個人，可能都對你有一種嘅期望。所以咧，好多時名字係會有相同嘅。在我所認識嘅朋友之中，都有一啲朋友係同名嘅，但唔係同姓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好有趣，我將佢列咗出嚟送俾大家，同時俾你知道喺你心中，喺我心中，你嘅名對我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多謝。而家好多人都用英文名字嘅。我嘅朋友，如果我只係知道佢嘅英文名字呢，咁我都唔會寫到佢嘅中文名嘅。咁而且好多人呢個姓氏係好得意嘅。如果你將佢嘅姓氏連埋佢嘅名字一齊去叫嘅時候呢，就會使人啼笑皆非嘅。咁喺呢度我可能遺漏咗一啲朋友，佢哋都係有同埋一個嘅名字，例如淑嫻，其實都有兩個嘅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呢個只係一個開始，所以名字真係一個好奇妙，同埋使到人哋可以唔會喂喂喂咁叫，而係可以叫佢個名字，而且如果唔叫個姓，又記少一個字，亦都比較親切嘅。多謝收睇。